Hello，大家好，各位粉絲，又係時候到 Micky 幸福家庭啦。今日咧好開心啊，邀請咗森寶師傅過嚟做我嘅嘉賓。咁咧，我哋今日就開始一個新嘅話題啦。Hello，大家好啊！聽講阿 Micky 咧，你最近改咗個名喎，喺個頻道嗰度叫幸福家庭風水師喎。冇錯，係 Micky 幸福家庭風水師之後會改嘅呢個名。係啊，咁開始搞風水啦，咁啊換咗個角色喎，係咪？而家即係換第二個職業喎，做風水。做老師啊，做風水。錯，其實咧我覺得咧係點解會話係 Micky 幸福家庭風水師咧？其實每一個家庭裡面咧，自身咧每一個人都自帶一個風水嘅，你認唔認同啊？當然係啦，我會覺得咧，即係好多人成日會以為擺個風水陣咁就必然係擺啲乜嘢，擺啲乜嘢。其實都有人問我，你做個風水咧，其實會有幾有效啊？咁啊，你係咪真係放咗啲舊嘢之後咧，你就會喺嗰個運氣或者係個財運會急速提升啊？其實成日都有人問過呢個問題。但係好多人咧，我發覺咧係忽略咗一樣嘢，就係咧，除咗係放一啲乜嘢嘅物品或者乜嘢嘅擺設之外啦，其實咧另一個重點就係咧，我要改變我自己嘅，係啦，我會覺得呢個同你其實都有一個切合嘅地方嘅，咁所以我會係啦，所以其實今日咧我都想趁呢個機會聽一聽你嘅意見啦，睇下我會唔會係平時可能個分享上面咧可以豐富少少啦，可以即係都學下嘢啦喺你身上嗰度都可以。成嘅。咁咧，其實今日最主要係講關於情緒嘅。其實每個人咧身上面都會有好嘅情緒啦，同埋唔好嘅情緒。而情緒咧，其實係我哋每一個人咧生命裡面咧最豐富，亦都係最影響嘅風水嚟嘅喎。咁等我學下你正經啲。咁我講風水啦。咁咧風水係咩意思咧？就係例如，譬如你今日平時我都有揾開你幫我睇風水啦，無論係個人又好、八字又好、家居都好啦嚇。咁其實你話，譬如打個假設，你話俾我聽，我今年可能同我嘅人緣係好好嘅喎，咁但係喺我嘅個人自身嘅情緒上面，其實可能喺日常你而家見到嘅我，或者係日常當中，我可能我同阿 A 同阿 B 同我啲朋友係有好多人緣啊。但可能我成日唔去自觀啦，唔去即係去自省啦，去反省啦。我今日同呢個人一齊嘅時候，我發脾氣喎，或者我日日見到佢嘅時候，我都同佢鬧到佢狗血淋頭喎。咁你覺得我嘅人緣呢個風水會唔會好咧？會唔會真係應驗？咁到我年尾嘅時候，我就會同森寶師傅講：喂，森寶師傅唔掂喎！你話我人緣好好嘅，我今年生意又唔得，跟住啲人又背叛我。跟住啲人又離開我，又話同我絕交喎，咁都叫人緣好啊？咁其實我又覺得咁係咪你要幫我解決咧？係咪啊？咁係咪你唔得先？係咪先？你講呢個咧，令我諗起一樣嘢嘅，就係咧，有時咧有啲客人咧，佢揾我咧，佢話我就同佢講，我話咧你咧嚟緊咧未來嘅6個月左右啦，你將會有一段姻緣出現嘅，係啦，或者你係會有一段感情咁樣出現啦，即係佢當然我話佢係單身嘅人士啦，咁因為佢本身都求呢個姻緣感情啦，點知咁過咗1年之後，佢唔係喎，之前冇姻緣感情喎，你係咪算錯咗啊？咁我就問佢啦，我話咁你個職業係點樣㗎？你平時嘅生活狀態係點啊？咁原來咧佢平時咧即係我哋所謂嘅2點1線嘅生活方式。咁我話你嗰個姻緣感情好啦，即係有機會有人可能會主動埋嚟啦，但係你完全都唔去改變你嗰個環境嘅，即係個意思係咧，你都唔去接觸一啲新嘅朋友。咁你食飯瞓覺，跟住突然間個女朋友會喺廁所出現，係咪咯？你都係咯？你即係你平時你嗰個人嘅生活咧，就係匿咗喺個荒島嗰度嘅。咁點會有姻緣感情咧？甚至乎咧，我想講咧，最令我深刻印象嘅就係咧，曾經有一個人咧。佢咧其實個人咧佢揾我做算命同埋做嗰啲風水咁樣嘅，係啦，即係加埋咁樣啦，一齊做佢屋企嗰度啦。咁佢就係求佢嗰個職業咧，係希望可以升職加薪咁樣嘅。咁好啦，咁我真係幫佢做咗個風水佈局啦。咁咧佢個人嘅性格其實我睇得一清二楚，佢係一啲比較暴躁啊，比較口無遮攔啊，即係成日周圍鬧人嘅咁樣啦。咁令到咧佢就喺公司嗰度咧
就變咗周圍啲同事啊，同佢個關係咧，其實就唔係咁好嘅，係啦、咁個老闆睇在眼裏，覺得你同啲同事嘅關係咁差啦，我仲點會升你職咧？咁好明顯，咁咧又真係咧，我幫佢做咗個風水咧，再加上咧，佢嗰年咧又真係有個升職運嘅。咁變咗咧，佢又咁巧合咁樣咧，佢個公司入邊其實佢個年資又相對係比較高嘅。咁然後咁啱咧，嗰個佢對上嗰個 supervisor 咧，又真係辭咗職，係啦，咁變咗升咗，係啊，老細嗰度揀之下咧，就升咗佢職啦。好啦，咁啊唔升又自好喎，升咗之後咧，因為咁唔代表佢升咗職就同身邊啲同事關係會忽然間好好噶嘛，你個態度都不變嘅。咁你本身可能係無理咁去鬧啲人嘅，平時可能又好計較埋啲小問題啊，你完全冇嗰個管理人嘅風範嘅。咁然後咧，咁佢升咗職之後咧，繼續係維持佢本身嗰個狀態啦。咁周圍亂咁鬧啲人啊，又冇乜有一個管理嗰個風範咁樣啦，又本身其實佢就冇一個管理嘅材料。咁然後咧，好啦，咁啊真係升咗佢職啦。咁但係咧，原來升咗佢職之後，我會覺得咧，個老闆咧覺得都係唔係好掂啦。咁啊，不停咁盤算住啊，終有一日可能真係要炒咗佢先得，因為佢對個公司嘅氣氛造成。聽到呢度，我想知最後點？造成太大嘅破壞啦。到最後咧，嗰個人咧係真係俾公司辭退咗嘅。係啦，咁佢啊，所以佢又再次問我話，咁究竟點解會咁㗎？係啦，點解會產生呢個問題㗎？係咪個風水有問題啊？因為好啦。真係有機會升咗職啦，但係最後都俾人辭退咗。但係我會覺得佢問得我呢個問題咧，嗰一刻其實佢開始都慢慢去檢討呢個問題嘅。所以其實咧，好似啱啱我講咁樣啦。所以其實無論係即係我哋講外在嘅風水，外在嘅風水咧係講緊我哋嘅好似平時你問我啦，八字啊。或者係我哋自己嘅出生年月日啊，同外在啊、環境啊，或者每一年、每一月、每一日咁樣去結合啦，係咪？咁而風水其實我覺得，我哋人與人之間，每一個人其實而家開始鏡頭前面嘅觀眾咧，或者粉絲們咧，其實你哋應該係我哋應該要去分兩種嘅風水。第一，如果係需要去問下啊，我哋嘅前程係點啊？或者係我今年有冇犯太歲，或者犯太歲應該做啲咩啊？或者商業啊、家居啊呢啲，咁當然就揾新寶師傅啦。咁但係講緊就係話，關於我哋自己個人嘅風水咧，咁當然就係揾我啦。咁我咧啱啱講到啦，情緒嘅風水點解話我會將幸福家庭變成幸福家庭風水師咧？其實有好多嘅家庭，佢唔明白自己點解。我明明係一個好幸福嘅家庭裏面，有仔女啦，結咗婚啦，但係點解最後會有一日妻離子散呢？其實好多時候個風水就係關於你自己，無論風水師好似新寶師傅或者你哋揾嘅其他嘅師傅做得更加好，俾你更加多嘅嘢都好，更加多嘅建議都好啦。其實最大嘅問題喺我哋自己身上，例如，我哋有好多時候，成日一出門嘅時候，可能今日落雨就會覺得，唉，又落雨啦，唉，有冇搞錯啊？想出去明明出去傾單生意，又落雨，但係唔係喎。如果我哋倒翻轉頭一個心態，就係話俾自己聽，哇，落雨啊，唔緊要，我不停會好似琴日咁樣啦，我自己咧都會不斷去鼓勵自己，哇，我今日好早起身。咁如果普遍人都會，我早起身，我今日好眼瞓。哇！今日7點就起身，到夜晚黑12點幾，真係攰死啦！咁你就會覺得你不斷係俾負面俾自己，咁你個風水又點會好呢？你每一日起身，你都唔識得去讚美自己。哇！我咁勤力啊，咁早起身，我為咗邊個？為咗我自己嘅仔啊，為咗我自己嘅事業越嚟越好。哇！我實在太叻啦！哇！我可以去到咁乜嘢？咁你就唔會想乜嘢啊？唔會想中間眼瞓嘅時候，去廁所 hea， 如果打工啊，去廁所 hea 下啦，你亦都唔會想去吞泡啦。如果做老細嘅，你唔會想翻屋企瞓個覺先啦，因為瞓一瞓可能一瞓就夜晚就唔肯出嚟㗎啦。咁個事業又點呢？係嘛？咁啱啱講到啦，家庭裡面，如果喺家庭裡面，你係一個家庭嘅每一個人，其實喺家庭裡面都好重要。咁如果小朋友翻到嚟嘅時候，或者仔女或者你嘅伴侶翻到嚟嘅時候，時不時就同伴侶講一啲負面嘅説話，例如假設而家最多嘅人都會去講一句説話啦，就係我喺出邊做嘢咁辛苦啊，翻到嚟啊，你有一句好嘅説話都冇啊，點樣點樣點樣？咁其實我哋又反問翻啦，咁點解你一翻到嚟就
期望對方應該要俾好説話。當你講呢一句説話出嚟嘅時候，又係咪一句好嘅説話呢？咁所以其實一個家庭裡面最好嘅風水就係自己把口。我知道咧喺風水學裏面咧有一個叫做口德，係咪啊？口德係可以令到我哋去每一個地方其實都可以加分啦，同埋自己去加分嘅，係嘛？心武師傅。除咗呢個口德之外咧，仲有句説話叫做口德載物啊。係咪有冇聽過口德載？咁嗰個口德就唔同嗰個口德嗰個字啊。嗰個係好厚個口。係啊，嗰個口德就口德載物。所以其實咧，我哋一個人要有一個好嘅心態啦。仲有其實頭先你講咗個重點啊，雖然你冇去直接去表達啦。咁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檢討能力啊，我會覺得，同埋我哋嘅情緒管理啊。係啦，有啲人咧佢個情緒唔好咧，我會覺得佢可能某程度上咧亦都欠缺咗一個叫做檢討嘅能力。係啦，所以有啲人咧會成日將一個埋怨咧，永遠係怪罪喺其他人，即係咧佢唔會諗咧，原來我自己可能都存在一個問題啦，或者有時係佢明明嗰個錯係佢自己嘅，佢好似彷彿係睇唔到嘅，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問題咯。我覺得有時都要同我哋嘅內心對話啦，即係可能每日咧都要檢討翻佢究竟點解會發生啲咩問題。正如頭先我講嗰個例子啦，係啦，嗰個先生最後真係俾人炒咗魷魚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咧，第一佢個情緒我覺得係唔得嘅，係啦。第二咧，我會覺得佢係欠缺咗一個管理嘅能力，即係自我管理一個檢討嘅能力啊。佢冇去思考過究竟點解你身邊嘅同事啊嘅朋友啊對你咁多意見啊，或者點解你同佢哋嘅關係咁差，甚至乎同老闆嘅關係咁差？點解你冇獲得一啲機會，而人哋另一個同事有獲得一啲好嘅機會咧？咁有時其實我覺得我哋都要坐低靜心咯，係咯。情緒管理我會覺得係靜心，我覺得好重要㗎。唔知你嗰邊咧會唔會可能都會有一個咁樣嘅，有冇一個咁樣嘅説法？即係好似你教育上面咧，點樣教我哋去靜心靜落嚟啊？如果係啱啱講到情緒管理咧，我咧就要喺呢一度咧，等我將呢個管理呢個字，我哋又交流一下先。因為我哋今日有兩句金句嘅，情緒並唔係需要去管理嘅，而情緒咧係要需要被看見。唔得，我要講多3分鐘。咁咧，所以咧，啱啱講到啦，點解話情緒係要被去看見？其實我哋自己咧都係一樣嘅。我哋點解啱啱有好多人成日都話嗱，而家咧我同好多家長講咧都係，你唔好去管理個情緒，你要睇到你個情緒。點解話要看見？我哋管理冇用，我哋管理好似教小朋友咁樣。即係等於我個説法，等於有少少類似你嘅理解，抑壓。係啦，佢會抑壓，佢就會，所以你而家見到有啲小朋友咧係會點啊？你講嘢嘅時候，佢揸晒拳頭，終有一日佢要爆啦，佢要爆嘅時候咧，要麼咧就打交啦，要麼咧佢就戒手啦，要麼咧佢就自殘啦。咁但係我最近我都係不斷鍛鍊我自己嘅，咩嘢叫做情緒需要被看見？例如我哋要看見到我哋嘅子女佢有情緒嘅時候啦，我同我嘅學生都係㗎，我學生坐喺對面，我成日都同佢講，我話唔緊要㗎，俾人鬧唔開心係好正常㗎，唔通你喂我鬧緊你啊，你仲4萬咁口對住我笑，我覺得你係傻㗎啦，係咪啊？咁所以你要話俾佢聽，唔緊要㗎，你唔開心係可以㗎，你唔好搣自己，你唔好揸拳頭，但係我會補一句，你諗下點解我會鬧你？但係我係同時，我想佢好嘅同時，我見到你嘅情緒。如果你今日你係我嘅小朋友，我同你講，我鬧完你，我鬧緊你嘅時候，我一路鬧你，其實我心裏面我愛你㗎嘛。咁我一路觀察住你嘅情緒嘅時候，我會知道其實如果你嘅小朋友啊，爸爸其實都好中意你，好愛你嘅。但係你諗下，今日呢件事情發生咁樣，我知道而家我話你係好唔開心嘅，我係知道嘅。但係點解爸爸都一定要同你講嘅原因？因為你如果唔話你嘅話，你下一次會點？你會覺得同平時你唔準嘈喊乜嘢啊？點樣？會唔會有分別呢？咁同埋如果我哋好似啱啱你講自觀啦，如果當我哋將教小朋友同埋教家庭同埋我哋嘅伴侶之間，我哋自己都係。唔好要求自己管理自己嘅情緒，係要睇到自己情緒。譬如你而家呢一刻，我好想發脾氣，你要話俾自己聽，我開始嬲啦。我開始嬲。我而家都學識同我嘅員工同埋我嘅工人講，我而家呢一刻我要需要停一停。
跟住我就會去分散注意力去做其他嘢，咁避免咗當下嘅衝突。因為喺當下嗰刻真係好嬲㗎，好嬲嘅時候咧，你就會講一啲好傷人嘅説話。咁如果對住你嘅伴侶都係一樣啦。喺而家呢刻，譬如我見過有真實嘅伴侶啊，你冇掂我講埋粗口，你冇掂我啲嘢，嘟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睇到自己嬲，我哋睇到對方會唔開心，睇到對方嘅情緒嘅話，咁我哋會點咧？老婆啊，我而家呢一刻真係開始想有情緒，麻煩唔好掂我嘅嘢。因為我而家咧新嘅工人都有㗎。譬如佢知道我嬲嘅時候咧，其實佢好想做一啲嘢去彌補佢嘅錯誤。咁咧佢有時候咧，佢會扎地過嚟咧幫我撥下啲頭髮啊咁樣。但係其實我好抗拒人掂我嘅。咁基於我嘅喺我嘅視頻度都會睇到㗎啦。咁我係會抗拒人哋掂我啦。咁因為我自身經歷嘅關係啦。咁跟住然之後咧，我會更加猛整，更加抗拒。跟住我就會，我如果以前嘅我咧，會發脾氣嘅。你冇掂我啊，點樣啊？跟住然之後我又好嬲啊！你冇出現喺我面前。不過唔係，我而家咧我就會同我工人講，我話唔緊要，我話喺我唔出聲嘅時候，證明我俾緊時間自己緩衝，咁你可以去做你嘅嘢。咁我哋就避免咗當下嗰個衝突。然之後工人亦都收到佢有做錯嘢，阿懵處理緊佢嘅情緒。咁佢下一次佢就會知道原來呢一個係阿懵嘅導火線咁樣咯。所以我哋今日講嘅內容咧，就係其實幸福家庭而家加咗風水師呢樣嘢咧，其實最主要係希望大家去自觀自己之餘，亦都去諗下點解你而家嗰個命運係咁樣，命運可唔可以改變？可以。我哋喺之後嘅視頻咧，我哋會講更加多究竟自身嘅風水對自己嘅命運同埋生活有乜嘢嘅影響。所以今日都好多謝新寶師傅上嚟一齊去分享啦。跟住然之後亦都話即係同我哋嘅風水，我哋嘅風水係有唔同嘅。跟住我哋有碰撞啦。咁我哋之後都會拍多啲咧一齊同新寶師傅嘅視頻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多謝新寶師傅。係，多謝大家先。不過其實我今日都好開心啊，真係學到一啲嘢嘅，係喺你身上嗰度。係啦，譬如你話啊，我哋嘅情緒其實原來係一個管理情緒嘅呢個説法，其實我覺得都有個誤區喺度啦。其實唔應該管理嘅，我會覺得我哋應該係點樣去認識呢樣嘢啦，即係知道自己嘅情緒，然後繼而揾一個合適嘅方法啦。咁當然合適嘅方法，可能熒幕前嘅觀眾會覺得咩為之合適嘅方法？咁或者我同我小朋友相處點樣為之一個好嘅方法？咁可能都要諮詢翻一啲叫做專業嘅人士啦，Vicky 小姐啦。咁啊，所以我覺得先至係一個有效嘅方法，或者係啦，唔好自己亂咁嚟啦。原來我哋嘅情緒係唔應該要被壓抑嘅。係啦，應該要揾一個好嘅方法去點樣去舒緩咗佢啊，咁樣咯。同埋最好就係被看見啦嚇，同埋你哋都要睇到對方小朋友，特別小朋友啊，而家當下年下嘅年青人嘅情緒，大家一定要關注關心佢哋多啲，更加最後重點啦，更加要關注你哋自己多啲，你哋開心，我哋都會拍得更加開心。所以咧，今日就到呢一度啦。咁咧，鏡頭前面所有嘅粉絲們同埋觀眾們咧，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去關注、點讚、收藏、關注、分享出去。咁我哋會拍更加多嘅視頻。咁希望大家關注 Micky 幸福家庭，之後會有風水師3個字嘅。拜拜。好，拜拜。